Hello， Hello，我哋而家食完飯，去咗阿爺阿嫲屋企食完飯。我哋而家唔返屋企住，我哋去咗搭巴士去。提咗。喂，點樣啊？我哋仲撩緊啊？點算啊？喂呀！我得啦，我得。我唔係特登㗎，唔係特登。好啦，你個鼻啫嘛。我哋嚟到邊度啊？我哋嚟到新都會，即係葵港對面啦。哎呀，你係咪傻啊？即係葵港啦，我哋到咗。好啦，我哋嚟到葵港，其實冇嘢做咯，即係諗住 hea 下嘅啫喎。因為食飽噶啦喎，我哋已經。再食。再食，好啦，睇下咩食咯。係咯，使唔使買卡？要嘅。唔知喎。雲生話好多人啊，快啲上2樓，2樓咪咁多人扮晒嘢。2樓冇乜人，你睇下樓下幾多人，呢度咁少人。2樓咪又係咁多人，即係話聽個區域唔同啫，我哋嗰啲人要坐喺度多啲啫嘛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2樓。我哋睇圖多多咩嚟？圖多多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一入去又買咗90幾蚊嘢咧，不過又唔係太過貴嘅。淘啊，淘寶加拼多多。淘囉囉。點啊？因為食嘢有機會唔好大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要食先再諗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餓死咗啦！唔係話餓死咗？係。好啊，食甜品啦。反正佢哋個仔喺度，唔使我食。我靠，你追好啦，我哋為咗83蚊，剩翻40蚊啫，都夾唔到，都夾唔到。所以葵港啲公仔唔似得台灣同埋日本咁樣咁 friend 嘅。咁我寧願去翻咩啊？嗰個咩 Lico 啊？哦，係咯，嗰度。嗰啲魚，呢個 cut 咗嚟。係啊，呢個吸咗個，媽咪又吸咗我。呢個 cut 咗嚟。啱邊買緊嘢飲。好多人喺層樓係咪啊？啊！喂，中二標，中二病，但係冇入到嚟玩。其實想玩嗰個係媽咪，媽咪想睇佢玩。